Hello，大家好，對面呢個肥妹就係我朋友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黃啊。今日呢個天氣咧，真係非常之唔錯啊，好適合自駕遊啦。可以趁住呢啲嘅時間啦，可以去其他嘅城市去行下、玩下、食下嘅，感受一下其他唔同城市啊呢邊嘅生活節奏啦，同埋呢個嘅美食都係好舒服噶。咁而家我就喺中山嘅呢條北環路呢一邊啦，一路向西出發去江門嘅，咁大概仲有45分鐘嘅一個車程啦。咁而家咧就嚟到古鎮呢度啦，忽然間有少少烏雲密佈咁嘅樣啊，都唔知突然間怕唔怕係落雨嘅。咁古鎮再過少少咧就係江門啦，其實都好快就到噶啦。頭先我喺港口過嚟古鎮呢邊就20分鐘啦。咁我哋再一路向西就繼續出發。嚟到今日嘅一個目的地啦，呢個光景的確係非常之靚啊！一線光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對面呢個肥妹就係我朋友啦。嚟啦，開餐啦，開餐啦！整咗好多嘅呢一個肉類，都係牛肉，但係就好似好迷你嘅，睇呢份嘢，佢幾廿蚊一份，但係佢真係好迷你。呢塊好靚。哦，擺盤係靚睇嘅，呢度超適合出片。我呢個角度，我喺專宜呢個位置望佢，我有一瞬間見到咗同媽媽。後面個景色好靚。好靚係啊！呢個你係想食咩？等我哋。OK，都冇問題。我驚唔熟喎，我驚唔熟喎。咁你幾好？唔緊要嘅，應該都冇問題。先燒啲薄先喎。薄啲。其實老實講下呢度啦，主要係環境為主。呢度食材其實都係中規中矩，其實我當然係新鮮嘅。呢個食嘅嘢其實目前喺呢一個 moment 佢唔係最主要係打卡。冇錯。環境係的確幾靚幾出彩。你諗下佢可以喺度飲嘢，跟住可以喺度放日落再傾下偈咁，好浪漫好舒服啊！而且呢個時候咧，唔放又對住呢個江風，你會覺得，今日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唔係好 lucky，嗰個雲擋，你見唔見嗰邊嗰個日落咧有少少紅下咁樣，但係如果冇呢個烏雲擋住，應該就睇得好靚。佢而家啲雲可能往嗰邊出，有可能真係會睇到。嗰日落嗰個嗰個江邊咧，波光粼粼咧，好靚㗎，好似成個金沙咁樣鋪咗落。最美夕陽啊！咁老實講，呢度嘅夕陽應該係靚過中山。呢個夕陽，因為你有個紅樹林喺度，嗰個點綴啊！可以講話係大灣區日落打卡前3位嚟㗎。先生帶你哋出嚟浪漫一下，不過感覺好似最好。係咁，唔係有時享受下呢啲咁嘅咁點講咧？咁可以休閒生活啊！呢個時候我應該係同男朋友嚟，你哋嚟㗎嘛？你哋明唔明啊？咁你可以邊做嘢邊帶同事過嚟打卡㗎嘛？下次你再同男朋友過嚟。我揾到先啊！原來你男朋友多啲，然後你等一下，其實咁唔係，其實你嚟呢度唔一定食嘢嘅，本身都有嘢飲㗎嘛。其實你幾間店喺度，你如果嚟早啲嘅話，可以都有。呢個位其實咧，佢唔係除咗得一間店，佢成條江邊咧壓過好多間嘅。咁啱先中午我哋過嚟嘅時候咧，下午嘅時候咧就好曬，我哋就冇坐呢邊，我哋就去咗
佢旁邊嗰間咧就有空調嘅，就喺度飲嘢，啲嘢都 OK 嘅，都幾好飲嘅。飲咗個下午茶，然之後嘅話咧，到傍晚接近日落，我哋先走過嚟呢一間嘅。因為呢間咧傍晚嘅話咧，網友話好靚，做嗰個影相咧係好有品味，整到佈置到好靚仔咯。咁呢度食嘢嘅有幾間，隔離有一間咧就係雞煲，跟住我哋加烤肉，再落去咧就有一間東南亞菜，嗰邊嗰間就係啊，嗰邊嗰間就好卡啦，嗰啲係嗰啲炭爐嘅嗰啲嘢，有啲東南亞係啦。然之後呢度仲有一啲例如旁邊嗰個酒樓鋪旁邊仲有間網江嘅咖啡。食完飯我帶你睇下咯。應該可以㗎啦，可以㗎啦，好快都講得。跟住就燶咯。唔怕嘅，一定食得嘅，冇問題嘅，熟咗就食得㗎啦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哎呀，一般平時都係係一個非常之 nice。哇，香啊！係咪因為我燒嘅水特別好食？係啊，係。咩意思啊你哋？正。啊 OK，呢度搞掂。哇！呢啲煙火氣真係煙火氣十足。其實已經熟咗啦。你夾一夾，我又夾一夾，跟住咁兩方面。哎呀 ，OK， 哎呀，食得㗎啦，咪燶啊，擺落去 ，OK， 呢個肥啲喎，要唔要比較瘦啲俾你？呢啲太多油啦。呢個係牛花河。備受商家嘅啊係喎，整個係喎，要整個生菜先。有兩條。咧，不過呢個好似大條啲喎，俾佢細條啲咧。俾佢細顆邊你。多謝你。但係你個腦係咩？唔係話。唉，夾下生菜。烤肉唔食蒜香味嗰度咯。啲生菜年紀大咗啲啊，跟我一樣。不過都 OK，夾一夾生菜又唔同嘅一個風味啊！你齋食肉嘅話就有啲滯，啲生菜嘅話咧，中和一下。哇！啲海風一直咁吹住嚟，好舒服啊！你個手指已經死晒暗。哦，唔係，應該係江風指啊。烤不了那麼多，你個腦烤唔到咁多。唔緊要啦，慢慢烤。邊烤邊吹住呢個江風，望住呢個紅樹林。啊！係咪突然間人生又升華咗？突然間唔想做嘢，享受呢啲慢節奏嘅退休生活係嘛？咁係㗎啦，你即使你以後翻嚟大灣區住，成日都係咁樣，可以自駕遊啊，周圍走嚟走去。但係珠海過嚟又好近，個零鐘係咪？係啊。個半鐘，我哋響嗰個。斗門出發，你哋。我哋斗門出發就1個鐘，如果我哋響呢個人工島就個半鐘，半個鐘全程走快線啊嘛。方便㗎。不如試下個菠蘿。係咪可能烤咗更加好？烤到應該就冇咁啦。但係佢有冇斬啲鹽水㗎？咁多問題。有啲人食菠蘿唔斬鹽水會個馬路。唔係，我想問佢啲菠蘿係拎嚟烤嘅，係啊，跟住再一齊食。係啊。哦。你可以單食㗎。哦。新嘅食法。你要向我哋年輕人學咧。我心態年輕。类似電單車，不是電車。唔係咁，
咁其實有時揸下車，有時揸下電單車，體驗一下唔同嘅一個駕駛樂趣咯。你嗰部光碟再唔得翻售啦，你俾我得啦。係咪要翻過嚟啊個萬年鬼？但係有啲窿嘅喎，聽大豬嘅話。呢個係我唯一識字嘅喎，咁講你冇聽咯。我而家着埋燈啦，個氣氛仲加靚啊！而家我亦都要咩咩啊？你玩獎組啊？你玩獎組啊？你嗰個可能好啲。大得嘅人。咁樣海嚟㗎，仲話大豬啊，真係唔估你唔得啊！翻咩衫啊？啊！好嚟㗎！哇！菠蘿夾住牛肉嚟食，算嘛？呢個感覺好獨特嘅食法。好難食。有少少牛肉味，有酸酸地嘅菠蘿。但係佢就冇咁大份。可能10灣菠蘿。你咁多有菠蘿嗰度。清埋呢幾個蘑菇咧，清盤啊！呢餐食咗400零蚊，同埋佢呢邊環境咧都 OK 嘅。夜晚咧再開埋啲氛圍燈啊！睇下2個 friend 食到，3個 friend 仲有一個，個個都其實都好滿意。不過今日咧美中不足咧就係呢個有少少呢啲嘅烏雲喺度啊，遮住咗個晚霞。咁其實都當然都本身都整體都舒服嘅。呢間餐廳都值得一試啊，適合呢啲港車北上嘅朋友啦，咁可以過嚟呢邊體驗一下啊。OK 啦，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